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ley Family。咁大家睇到背後都見到啦，就係今集就係影櫻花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嚟到我哋屋企對面呢個公園咧，咁最近就開咗櫻花啦。今日咧就同小朋友嚟野餐食下嘢，跟住咧就俾個小遊戲大家玩下嘅。睇下啲櫻花，呢個禮拜已經盛開啦。哇！我之前去咁多次日本咧，都冇見到啲櫻花，而家嚟到溫哥華咧就見到啦。好靚啊，滿滿嘅櫻花。咁咧，小朋友咧就喺呢邊啦，啱啱放學，而家食麥當勞。咁我哋大人都食啦，因為我哋朝早去咗捉蟹，而家未食飯啊。哇，好靚喎！呢件衫 Hayley。好啦，今日 Angel 都喺度，好靚喎！呢件衫，陣同你哋打下卡好唔好？睇住自己件衫啊！我而家都要食嘢先。好啦，扮一聲咧，我已經食完嘢啦。咁咧，而家就同你哋打張卡先，好唔好？好。喺小朋友，我哋嚟打個卡先。嗱，你哋而家咁靚。好啦，認真上擺個 pose 先，笑下。哇，Angel好識擺 pose 喎，係啊。哇，好靚啊你哋。好，換 pose， 再換個 pose 先。哇，Angel好識擺 pose。你望下先，笑下。哎呀，好靚。好，小朋友攞電話先。嗱，首先咧。俾你哋熱下身先嗱，今日咧有個小任務俾你哋嘅，咁咧就係要影相。第一個俾你熱身就係影櫻花先，你哋試下影個櫻花嚟睇下。好，影下櫻花先。影完陣間翻嚟俾我睇下吓。好，我都影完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影得唔錯。你咧 ，Hayley 咧 ，Hayley 仔咧 ，Hayley 都 OK 喎。睇下你嘅功課先。好啦，你哋熱身都完畢啦。而家睇人出嚟啦。而家同你哋玩下。今日咧，嗱，而家有本簿，入邊咧有個小任務，入邊咧有啲生物喺入邊嘅。你哋就要喺呢個公園入邊揾呢啲生物出嚟，影張相。如果影到咧，就有小禮物，好唔好？好。第一個就係海鷗。嗱，你哋影低佢，影呢本簿先。我驚你陣間唔記得啊，因為有好多個小動物要你哋揾啊。係啦，影低先。OK， 咁第二個咧就係松鼠仔。第三個，第三個係烏鴉，似唔似啊？黑色嘅喎。呢個好似嗰個咧，咁搞笑啊！烏鴉仔。好，第四個，第四個係加拿大鵝，得唔得？係咪每個人都影咗啦？陣要翻嚟對喎。加拿大鵝啊！好，第五個係兔仔，佢咪好似？呢個咪紙猴啊嘛？唔係，佢係兔仔。你只係有啲似啫。OK，number 6就係綠頭鴨，就係佢啦。呢個好似係傻鴨嚟嘅。Is it the one in the water? OK，the last one。我有個 bonus 俾你哋嘅。噔噔，第七個就係菇。你哋揾到咩菇都得，唔使咁樣顏色嘅。你哋咧記好未？要揾乜嘢？咁你哋一齊出發咯。而家去睇下有冇咩小動物俾你哋影到咯。因為其實溫哥華呢度咧係好多櫻花，所以我哋今年咧就嚟睇櫻花，同埋咧我哋屋企附近呢個公園係好多小動物嘅，所以今日就俾啲小朋友影下相，睇下揾唔揾到呢啲小動物先。喂，冇嘅，平時呢度咁多嘢。點解今日乜都冇嘅？水靜鵝飛。係喎。喂，嚇走咗啦！你哋唔可以行得咁快嘅，啲小動物係會走嘅，小朋友。我哋喺度慢慢過去好唔好？過嚟啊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會落水㗎呢度。嗱，你哋見到小動物咧，哇！佢又過翻去，佢真係玩嘢啊！嗰隻嘢，你要影到先得喎嚇。最好近啲啊，得你影到啫喎。呢度嗰隻啊！你睇下觀眾睇先，嗱，你哋行慢啲，行慢啲。嗱，影佢相，影佢相。影唔影得切？我哋揾下一個，我哋揾下一個。
OK。喂，我見到下一隻生物啦。你哋留意下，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加拿大出咗名好兇狠嘅生物。係咪係係啊，仲未有 BB， 佢哋而家唔係好危險啊。邊度？嗱，你慢慢行，慢慢行過去。No running， 佢一定走。有冇事啊？佢會走㗎，你跑佢即刻走。影到你哋慢慢影。喂，松鼠仔。哇，有烏鴉前面。盈盈，你影咗未有烏鴉？你慢慢去。你唔好嚇佢啊！你可以企喺呢度影㗎啦，影到㗎啦，影到㗎啦。影到係嘛？睇。喂，可以影得非常之好。盈盈咧，盈盈影得好唔好啊？盈盈頭先跌親就慘豬。Good take。喂，你哋個綠頭鴨咧，我提示你哋係喺水邊嘅喎，你哋行呢邊冇水嘅喎。我而家就見到啦，松鼠啊、烏鴉全部都喺度啦。咁個綠頭鴨咧，我頭先見到有兩隻飛咗過嚟嘅。而家呢度影烏鴉好清楚喎。我見到前面有啊。喂，你哋都見到啊？我見到嗰度有，你哋見到呢度有，可以喺度影咗先。哇！影到啦，犀利喎！睇下。出嚟咩 OK。盈盈咧，盈盈都影到喎。呢度睇下先 ，Ingo 都影緊啊。綠頭鴨，你哋邊一隻咧？知唔知咧？邊一隻係男仔，邊一隻係女仔啊？知唔知啊？我呢個仲有隻啡色嘅。你知唔知佢哋咧都係同一隻嘢？不過咧個男仔一個女仔。男仔嗰個係綠頭嘅。啱啊，男仔係靚啲嘅。喂，咁你而家揾到好多隻喎，你哋爭乜嘢？記唔記得？記唔記得爭乜嘢 ？Rabbit and mushroom 齊啦，咁快 ？And seagull 係喎，我頭先見過喺天上面飛嘅，佢哋應該有嘅，但係你哋要揾啲啦。嗱，你哋而家揾到兔仔先，兔仔應該就唔喺呢邊噶。我見到隻好細嘅雀仔啊，好似香港啲麻雀咁，但係佢又唔係麻雀嚟嘅，唔知係咩嚟嘅呢隻啊！我頭先仲喺啲櫻花嗰度咧見到蜂鳥添啊，好細隻，定咗喺度。有冇揾到啊，小朋友？水仙啊，我揾到，有紮水仙喺度啊！我發現咗。No running, no running. Be careful. 兔仔啊，仲有松鼠仔喺後邊添啊！喂，青青，黑色嘅今次呢兩隻。OK， 你睇到？哎呦，嗰隻係銀色㗎，銀色嘅小松鼠啊！佢問佢攞嘢食啊！哇！呢度一嘢齊晒喎，其實有松鼠啦、兔仔啦、烏鴉啦、加拿大鵝，乜都有啊呢度。咁而家爭 mushroom， 你哋就要好小心咧。係啊，你要好小心睇下地下好冇咯，因為呢度啱啱落完雨咧，應該係有啲蘑菇嘅，雖然而家唔係好多。哇！呢度影相靚喎，喺度影一張啊！你哋1、2、3 C， 好啦，繼續去啦，你哋小心啊，小心俾佢嚼你啊！陣間佢哋咬人好痛㗎。啱啱食嘢嗰陣時咧，我都見到喎，而家就唔見咗啦啲海鷗。我跳落去入去。好啊，呢個可以啊，會有0.5嘅加分，好舒服啊！你哋有冇見到海鷗啊？呢個櫻花跌咗落嚟啊！唔係喎，佢生得咁矮啊，係最矮嘅櫻花啊！呢啲好矮啊！你哋要唔要喺隔離影張相？呢啲你就可以喺隔離影張相。1、2、3，好靚啊！哇，你嘅頭頂全部都係啲超多嘅櫻花。
平時咧係成日都見到咧海鷗嘅，今日咧反而見唔到。啊，影佢，係啊，喺天上面啊！哇，海鷗啊！佢準備落嚟啦，好似影邊度啊？佢哋班小朋友都喺度影緊啊！睇下，哇 ，OK 喎，你影到喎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你今日好犀利喎！俾你哋嘅6隻小動物咧，全部都揾到晒喎，係咪？係。係啦，我哋係爭個 mushroom 未揾到啫，因為咧要去參加課外活動啦，所以咧就趕唔切啫。但係我知道邊度有嘅，我陣間就帶你哋去補埋。咁而家咧要嚟集齊啦嘛，咁但係咧因為呢個櫻花開得太突然啦，所以禮物咧我未準備，所以咧就準備咗嗰個 voucher 俾你哋，就係呢個10蚊代用券俾你哋去買糖果或者禮物都得，好唔好？中唔中意？中意。係啦，咁咧你哋10蚊，阿 Angel 嗰個係100蚊，好唔好？好，小朋友，一人搣一張，就係當10蚊啦，冇啦，得3張咋。OK， 攞你嘅小禮物啦。好，妍妍搣咗去10蚊啊，價值10蚊啊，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好唔好玩？好玩。下年再玩過好唔好？好。下年難度再多啲嘅好唔好？幾時玩復活蛋啊？遲啲啦。就係咪 Ingo 去 Ingo 要唔要玩復活蛋啊？下一次 Easter egg hunt。Do you want to play egg hunt？我到時會擺好多隻蛋俾你哋玩啊！今日至尊寶唔喺度啊！至尊寶睇到呢條片一定好羨慕啊嚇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女仔啊！我哋可以玩，你唔可以咯！哇，好衰啊你！好啦，咁啊，今年呢個櫻花咧就係咁啦，因為上年嚟到咧，我哋就啱啱好咧，就啲櫻花就嚟開完啦，即得翻一隻紅色嘅櫻花。今年咧就可以影到呢隻粉紅色嘅一隻同埋白色嗰隻。咁啊，今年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啲加拿大嘅 vlog 啦，係啦，咁啊就可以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留言話俾你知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mushroom 啊，好多啊，黑晒啊，佢哋已經枯晒，但係都係 mushroom 喎。確錯，仲有隻10蚊俾我哋。冇啊，呢個 bonus 啊！琳琳影埋條彩虹添啊！雨後彩虹，今集完。你哋訂閱咗未啊？快啲訂閱啦！記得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 IG 啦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。